各位同學，大家好啊！見到大家咧都有 SBA 嗰個口語溝通嘅困難嘅話咧，咁我就於是乎就拍條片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嗰個嘅口語溝通咧應該點樣去到準備嘅。好啦，第一樣嘢啦，我哋講緊叫口語溝通喎，我哋唔係叫小組討論喎，個名唔同咗，咁究竟有冇分別咧？講得俾你聽，梗係有分別㗎啦。咁我哋平時講嘅小組討論咧，好多時都強調自己表達自己嘅立場啦。當然，亦都要了解下他人嘅意見嘅。點解要了解他人嘅意見呢？因為我哋要揾個真相出嚟。揾完個真相之後咧，咁文就咁就算數嘅喎，唔係咁就搞掂咗啊！所以咧，我哋仲要互相說服對方啊。基本上咧，到最尾其實好多時都係誰也說服不了誰嘅。咁呢個唔係一個好嘅溝通嘅現象嚟㗎。真正嘅口語溝通應該係要做啲乜嘢嘅咧？其實好多嘢都係一致嘅。表達自己立場，了解他人嘅意見，揾個真相出嚟，然後同討論唔同嘅地方係，原來我哋喺溝通嘅過程裏邊，我哋仲要強調我哋能夠互相補充啦，互相發揮，等我哋嘅觀點咧更加深刻一啲，等我哋咧到討論完啦，溝通完之後啦，對呢個問題有更加深刻嘅理解。最重要喺成個態度嗰方面啦，我哋唔係要拗贏人哋。我哋係要求同存異㗎。因此啦，我就為大家整咗一張咁樣嘅首輪發言構思大綱。點解淨係講首輪發言呢？我冇嘢嘅，純粹就係呢一個嘅篇幅所限嘅啫嚇。我哋成個口語溝通，我亦都其實做咗一個嘅思考大綱俾大家嘅。不過，既然我哋口語溝通有好得意嘅地方，就係1分鐘首輪發言。咁我哋呢個首輪發言，我哋就要做好佢，因為首輪發言會係我哋喺之後嘅自由討論嘅環節裏邊嘅一個基礎嚟嘅。呢一樣嘢做得好，自然你討論嘅時候就會更加有效率啦。講到效率呢個問題咯噃，咁樣嚇，睇翻呢張圖啦，咁樣主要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講咗呢兩格先。呢個咧構思大綱咧，我就成日都強調啦，佢係一個 checklist 嚟嘅。基本上咧，你逐樣做，做咗一樣你就剔一樣，做咗一樣你就剔一樣，咁你嗰個嘅溝通嘅過程咧，基本上都係會順暢嘅。睇一睇先啦。究竟指出討論內容咁樣係啲乜嚟嘅咧？咁樣冇嘢嘅，其實就係講翻2、3句啦。你個題目係啲乜嘢嚟嘅啫？不過強調有陣時咧，我哋啲題目咧好橋撩嘅，好翹口嘅，你唔好照讀佢出嚟。你重新整理好我哋討論嘅重點係啲咩就可以啦。尤其是我哋 SBA 嘅題目，佢唔係一個問句嚟嘅，佢可能係一個陳述嚟嘅，然後就叫你討論下你對佢有啲咩睇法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要攞個重點出嚟，尤其是咧你自己想討論嘅重點係啲乜嘢，講清楚佢。第二樣就係立場。咁你會見到我立場嗰度咧，其實我有個咁樣嘅開頭俾你嘅，對此我的立場是乜乜咁樣。我請你照講呢句説話，照用翻呢一個嘅套路語氣出嚟，因為呢句説話好明確地表達緊一個立場，好明確地話俾在場所有人，包括評分嘅老師聽，我而家講緊我嘅立場，我嘅立場係清晰嘅，你俾分嘅時候唔好漏咗呢個位置。好，兩樣嘢夾埋，唔好講咁多啊！所以我叫你重組題目就係咁嚟，你照讀嘅話冇辦法喺5至10秒之內完成咗佢嘅。又係一樣啦，當你去到寫你嘅首輪發言講稿，寫咗呢兩樣嘅時候，就幫我剔咗佢，剔完之後我哋就可以做下一樣啦。下一樣講到嘅係説話嘅邏輯，我已經幫你剔咗個定義啦，因為我唔小心撳漏咗個動畫啫，只不過係呢個位其實要做啲乜嘢嘅咧？我哋嘅定義唔係一定要做，我成日都強調有需要先至做，但係好多時咧都有需要啊。另一方面咧，亦都係我哋括弧嗰度寫住多於一個嘅咁樣啊。做定義我嚟做啲乜嘢嘅咧？乜嘢情況之下要做咧？有3種情況。第一，字眼有多重嘅意思唔舉咁多例子啦咁我哋再睇埋落去先啦第二咧就係所指嘅討論嘅情況可能多於一種，唔係你講咗呢種情況就係討論呢種情況嘅，可能你講咗呢種情況，我哋仲有好多可以假設到好多唔同嘅場景出嚟，而每個場景可能都會有少少分別嘅。咁樣我哋就亦都需要做一個定義。不過今次做嘅呢個定義，可能就係我哋限制住
或者鎖定咗啦，唔好講限制啦，鎖定我哋要討論嗰種情況係啲乜嘢。第三，你嘅睇法明顯與別人唔同嘅，可能你讀書讀得多，人哋讀書讀得少，所以你知道呢個詞語嘅意思其實應該係指呢一樣嘢，同一般人嘅理解係有分別嘅。咁嘅情況之下，你就需要做一個嘅定義啦。做唔做定義，或者做啲乜，攞啲乜嘢詞語出嚟做嗰個定義，有個標準嘅，就係佢能夠幫你建立到論述嘅基礎，唔係係有做，唔係有做咁嘅。俾條例子嚟睇下2019年嘅題目啊，呢度咧有個地方需要做定義嘅，你哋自己望一望。以下3項均有助提升政治領袖的民望，試就其效果排列優次，廣納民意，與民同樂，訪貧問苦。大家有邊一個詞語係會覺得有需要做定義嘅呢？會唔會係政治領袖呢？其實唔會嘅，因為大部分人一諗起政治領袖都係嗰啲㗎啦。我哋政府裏邊嘅官員啦，我哋議會裏邊嘅議員啦，甚至啦有啲人咧可能會諗起嘅就係啲咩呢？可能係諗起喺網台上邊嘅嗰啲專門以政治作為題材嘅 KOL 啦，呢啲我哋都會係當佢係政治領袖。而你講邊一樣都好啦，其實都同我哋正常一般人咧諗嘅嘢冇分別。所以政治領袖唔係我哋要去到做定義嘅地方。民望亦都係啦，冇人會覺得民望其實係指呢個敵國嘅民望咁樣嚇，我哋嘅敵對國家對我哋政治領袖嘅支持，呢樣嘢冇人會咁樣諗嘅。所以咧，我哋亦都唔需要再去到做定義效果冇嘅喎，你再做定義查字典嘅啫喎。反而真係要做定義㗎，可能就係我哋下邊呢3樣嘢。呢3樣嘢裏邊就咁睇好似冇乜特別，但係我哋再細心一睇，與民同樂係乜嘢嚟㗎？依家我哋講與民同樂，一般人都會認為係同我哋啲人民政府同人民舉辦一個大型嘅嘉年華、大型嘅遊戲，然後齊齊玩咗佢，咁咪叫與民同樂咯。其實唔係。與民同樂其實係孟子嘅其中一個理念，其實佢叫我哋體恤百姓你要去玩嘅時候咧，你要讓你嘅百姓都可以去玩，所以咧你點樣先要令到百姓去玩啊？咁樣體恤百姓啦，為民制產啦，你唔好係咁徵佢稅，徵到佢破產啦，你仲要幫佢咧建立咗呢一個嘅經濟生產嘅能力啦然後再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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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講到最尾就係王道咁樣。好啦，呢一個咧先至會係與民同樂嘅真正嘅意思。好啦，不過又係嗰句，如果大家都認為與民同樂係我頭先講嘅政府搞個嘉年華出嚟大家玩嘅，其實係冇問題嘅。我哋可以照樣討論落去，一樣有個正確嘅有效嘅溝通嘅效果。但係啦，偏偏就遇着你，硬係就唔知點解係都要讀多人哋幾錢書。你知道咩叫與民同樂嘅？咁 sorry 啦，咁請你衰啲咁講，搞串個 party 嘅。將成個討論提升一個層次，將與民同樂重新定義咗佢。好啦，至於與民同樂究竟點嚟呢？其實喺大家嘅啟思嗰本嘅課本裏邊第13個 chapter， 即係應該係第4冊嚟嘅。見到13.18頁啦咁其實就會揾到呢一篇嘅課文㗎啦。大家自己睇咗佢。我唔理啦總之我而家當你咧就做咗呢個定義啦，定義咗乜嘢叫做呢一個嘅與民同樂啦，然後咧就自己剔咗佢，剔咗呢個定義嗰格，我幫你剔咗啊嘛，係咪？咁你都要自己剔一次啊。好啦，當我哋講完咗啲前提咯，咁然後就開始講下究竟我哋真真正正説話嘅套路應該點樣處理啦。喺我嘅 checklist 裏邊有呢幾項其實去到底㗎啦，基本上都已經係咩？你睇下最尾咩申述及論點及申述1、2、3嘅啫，其實就係去到3咁樣嘅啫，最多都係所以其實不斷重複嘅，我唔再列出嚟啦，費事整到張圖好大咁樣。好，大背景、小背景、原則、目的、理念加論點，其實呢度係背後有一個思路喺裏邊嘅，係點樣嘅呢？首先講大小背景，呢個係分析現況嘅問題，然後提出你嘅原則、目的或者理念，我強調係用或者。原則、目的、理念，求其俾一樣嘢我都得㗎啦。OK，呢個咧係我哋要整理翻我哋成個嘅思路。
然後先至去到提出你嘅見解。呢三步必須係順序做嘅，咁樣我哋嘅思考先至有條理。又或者我哋咁講，從聽眾嘅角度嚟講，咁樣佢先至會聽得明你講啲乜嘢。咁啊，背景咧就有分大小背景嘅，不過即係乜嘢嚟嘅咧？呢個背景唔係一啲好中性嘅嘢，而係確確實實我哋而家面對緊嘅，我哋需要解決嘅問題係啲乜？大背景嘅意思咁啊，同人嘅整體嘅群體有關係。例如我哋個社會而家點樣顯現出呢個問題啦？我哋個國家而家點樣呈現咗呢個問題啦？呢個問題對於我哋全人類嚟講係點樣體現出嚟㗎啦？咁樣嚇，以至於咧我哋呢一個嘅成個宇宙係點樣走出嚟㗎啦？咁樣嚇，好，呢個講完咗。好，然後小背景咧，相對之下咧就係一啲全部都係我哋能夠接觸到嘅人，我哋身邊嘅人。於是乎啦，有大背景、小背景兩樣嘢，如果你都能夠做到嘅時候，成個問題就會好立體啊！我哋會見到社會上邊係點樣嘅，唔單止係一個好似形而上學嘅一個學術討論咁樣，而且喺我身邊嘅人都係咁樣，即係話呢個問題係確確切切地影響到我哋嘅生活嘅。呢一種嘅討論嘅方式就會貼地得嚟，亦都有大局觀。所以你最好就大小背景都做晒，做唔到嘅唔緊要，做一種都得㗎啦。大背景又好，小背景又好，最少做一種俾我，最好嘅梗係做晒啦。我始終都係嗰句。好啦，講完有咁樣嘅問題啦，自然啦嚇，咁啊，我就話要順序講啊嘛。你有問題你就梗係要解決嘅啦。不過解決提出方法之前，先提出方向，呢一個係整理思路嘅問題。原則目的理念，如果我哋作文嘅話，我哋會叫做一個立意，係你成篇文章嘅核心嘅思想嚟嘅。咁當然啦，我哋而家説話其實等於我哋寫文章啫，都係我哋討論嘅核心嘅思想嚟嘅。咁啊，另一方面咧就係頭先我講要順序係嘛，出咗大小背景先至再出原則目的理念。其實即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原則目的理念係針對住背景而嚟。既然而家我哋個背景提出咗，我哋有啲問題需要我哋去解決，咁原則目的理念呢一樣嘢應該係有助於我哋解決問題嘅，或者喺我哋解決問題嘅過程裏邊，我哋需要注意嘅嘢。因此我會話背景同原則目的理念係一個相生相克嘅關係。大小背景衍生出你對問題嘅思路，問題嘅思路用嚟解決翻大小背景所指出嘅問題所在。搞掂，又剔晒佢。咁啊，所以咧自己係要寫一寫，呢個真係要動腦筋去到寫咁樣嘅嚇。咁啊呢個位咧係個扣連嘅關係會比較大一啲。嗱，我要強調啊嚇，我呢一個嘅 checklist 咧，基本上係一個説話嘅次序，尤其是1分鐘嘅首輪發言，説話嘅次序，等你個説話更加有條理。咁啊，唔係一個嘅思考嘅次序，思考嘅順序咧，你嚟到呢度你就會發現啦。咁我前邊咁早就出咗個立場，但係我哋而家先至去到諗個原則目的理念係啲乜嘢咩？我哋而家先至去諗個問題係啲乜嘢咧？當然冇可能嘅。喺我哋正式嘅思考嘅時候，我哋係應該先諗一諗，究竟我哋而家嘅社會同埋我哋嘅身邊，我哋正在面臨緊一個乜嘢嘅問題，然後我哋先至提出我哋嗰個嘅思路。提出咗思路之後，你先至會有個立場。呢個立場係好明確嘅一啲嘅辦法上邊嘅東西，咁啊或者一啲嘅具體嘅嘢點樣去到體現出你個原則目的理念嘅東西嚟嘅。所以強調思考嘅時候，先諗大小背景、原則目的理念，然後再推導出你嘅立場係啲乜嘢。做人切忌咧就係先有立場後揾原因。呢個唔係淨係講緊做唔做小組討論，定係講緊呢一個嘅寫文章嘅問題啦。呢個係講緊我哋做人咧應該有嘅人生嘅態度啊，喺呢個現代社會求真嘅一個態度嚟嘅。好，再落去咁論點及申述嗰度啦。咁我就通常咧同大家講嘅，我哋要提出3個 point 咁樣嘅。咁呢3個 point 咁點樣嚟咧？咁樣今次唔話俾你聽住。起碼我哋要砌好咗我哋1分鐘首輪發言
其餘嘅嘢先至有得玩落去嘅。論點及申述，每個論點我哋其實可以講到5個步驟出嚟。咁啊，第一個主旨句，主旨句就即係你嘅論點，然後嘅所有嘢都係所謂嘅申述嘅問題。首先你提出主旨句，即係提出你嘅觀點啦。咁啊，唔該你講翻人話，用人話解釋一下究竟你嗰個觀點究竟係想講啲乜嘢嘅。跟住唔係講完就算數嘅，請你必須要用一個例子擺落去。然後講完例子，亦都唔係就算數嘅，解釋下個例子講啲咩先。到最後咧就總結啦，咁樣嚇咁啊，一句結語咁樣就叫做一個完整嘅論述啦。有冇例子啊？梗係有啦。我哋仲記得呢一本價值觀教育自學材料㗎嘛？我哋睇下佢個目錄裏邊右手邊高中文言經典作者故事集。咁啊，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 DSE 考嗰12篇範文裏邊嗰16位作者啦嚇。咁啊，如果你問我點解12篇範文有16個作者嘅話咧，咁你唔使睇下，你閂機去瞓覺啦。咁我哋睇一睇呢班嘅作者裏邊嘅編排嘅方式。咁啊，我哋就揀咗啦嚇，第67頁就柳宗元嚟嘅咁樣，我哋淨係睇佢其中一個故事。嗱，我想大家做到嘅就係呢5個格仔。首先有個觀點啦。咁啊，然後咧就解釋一下你個觀點究竟想講乜咧？我頭先講用人話解釋一下咁樣，然後咧就去到呢個人物故事。人物故事就係我頭先講嘅例子啊。佢而家一個觀點，佢話真正嘅堅毅係要喺逆境之中能夠堅持創作，唔放棄理想嘅咁樣嚇。咁然後咧你要有個例子先得㗎。如果你講完之後，真正嘅堅毅逆境之中繼續創作喎，繼續堅持理想喎，咁樣原來全世界係冇人做到嘅。咁你呢個就唔係 point 嚟㗎啦，所以一定係要有人做到嘅咁樣先至算係一個可以令人相信嘅講法。所以我哋要擺個人物例子。柳宗元佢點樣堅持創作呢？公元805年，柳宗元參加永貞革新失敗之後咧，就做咗呢個永州嘅司馬咁樣嚇。咁呢個二王八司馬事件啦。咁呢個我哋之前講柳宗元嘅時候一定有提過呢件事啊，仲叫大家記低佢究竟搞啲乜嘢，搞到要去到流落呢個永州咁樣，搞到好似流落荒島咁嘅款。咁啊喺永州係一個偏遠嘅小城嚟嘅，咁所以咧柳宗元咧唯有喺度過住清貧嘅生活啦。但係佢冇消沉，而係將精力投入到寫作裏邊。佢係咁寫，係咁寫。咁當然我哋都知道啦，咁喺度真係冇咩好做啊，咁咪寫下嘢咯咁樣。但係啦，正正就係喺呢10年裏邊咧，佢寫出咗著名嘅《永州八記》。《永州八記》大家睇過某啲嘅篇章㗎啦，其實已經係嚇。咁啊，另外咧仲喺度寫寓言故事添，例如田之爐啊、永茂氏之鼠。希望大家喺中一嘅時候有讀過啦，冇嘅話自己揾翻嚟睇，你識睇㗎，好短嘅咋，係一啲好得意嘅古仔嚟嘅。不過講古仔還講古仔，佢作為一個政治人物，佢最主要嘅都係講政治，所以佢諷刺時弊。10年嘅貶謫生活咧，反而成就咗柳宗元嘅文學創作喎，咁樣。好，咁我哋睇完咗柳宗元嘅故事啦，咁樣記住，尤其是口頭溝通嘅時候，更加需要做翻呢一步。就係你個古仔好好聽，究竟你想講乜先得㗎？於是乎，我哋就要解釋一下。其實你想我留意個古仔裏邊啲乜嘢咧？咁樣嚇，呢個所謂嘅解釋關係咧，其實係咁嘅意思。究竟你想我留意古仔裏邊嘅乜嘢內容，從而同你嗰個嘅觀點有啲咩關係？咁到最後咧，有個結論話翻俾我哋聽啦。柳宗元嘅堅毅話俾我哋知咧，逆境之中唔可以放棄㗎，咁樣要將困難轉化為動力，堅持理想咧，不斷進步㗎。只有不堅毅不屈咧，先至可以逆境中成就自我㗎。咁最尾一個咁樣嘅結語。咁當然啦，你唔使寫到呢度咁嘅款嘅，因為呢度咧我係特登為咗讓大家去到更加能夠了解個古仔，所以咧我就呢一個叫做啟示結論、啟示加結論嘅，其實係。咁我哋平時講嘢咧唔一定要有啟示嘅，但係有個結論咧咁就可以啦。尤其是喺口語溝通，你講太多嘅話咧，反而咧個焦點就會更加模糊，所以唔使講咁多嘢嘅。咁講一講因此咧只有堅毅不拔咧，先至可以喺逆境之中咧成就自我嘅咁樣。咁求其講句咁樣嘅説話，當係結語就可以啦。好，呢度咁多嚿嘢，5嚿嘢裏邊，喺我哋嘅口語溝通裏邊咧，我想大家最基本都做咗呢3樣嘢俾我啦。觀點、人物、故事、結論。OK， 你無論點都好，中間嗰2嚿你覺得好困難都好，好啦，唔緊要，你最基本幫我搞掂咗，
觀點即係主字句，人物故事即係例子，然後俾個結語我，最少都要做到呢幾樣嘢，否則你就變成齋托嘅啫，一味得個講字，你話係啊係啊，於是乎講嚟講去點樣先有得贏啊？讀書咯，你有冇儲例子喺手咯？點樣儲例子啊？咁樣嚇，咁啊我會同大家講例子有4種，不嬲都係咁講噶啦，事例、史例、設例、語例4種嘅例子，4種類型嘅例子。我叫大家作文嘅時候用3種，當然唔用語例啦，大家冇語例喺手啊嘛。好，另一方面我哋仲有8個維度嘅，古今中外幾他是非啊。咁啊呢8粒字咩意思咧？呢條片唔會話你知嘅，下一條片我就會講啦。咁啊8、4、32，理論上咧你係可以有32套嘅例子彈咗出嚟咁樣。理論上啫嚇，實際上梗係冇啦。你叫我都講唔到嘅，你放心啦嚇。咁究竟我講到俾你聽啲乜嘢咧？咁樣好，我講到嘅係求其揾條題目試一試。當然啦，我唔會揾 SBA 嗰啲題目咁樣啦嚇，咁啊費事呢一個大家個個抄晒我咧，完全冇晒自己嘅睇法。再唔係嘅話咧，就係你考完之後咧，肥咗佬行出嚟咧就怪我，咁啊無謂啦。咁啊於是乎咧，我就揾啲舊嘅題目，有幾舊啊？2019年嘅題目。咁啊點解揾2019咧？冇計啊，最新嘅呢個就係我哋正所謂蘇聯嘅最新科技。咁蘇聯都玩完咗咁多年咧，佢嘅新科技都有可以有幾新啦。正如呢個嘅口語溝通嘅卷喺我哋嘅公開試裏邊其實係2019年咧就已經係意外地成為咗最後一年，純粹係一個意外，因為2020年開始就有呢一個嘅疫症嘅關係，咁啊我哋就取消咗呢份卷當時未正式取消，咁啊後嚟啦，即係叫做暫停啦。暫停咗幾年之後，暫停咗唔知1、2年之後咧，咁跟住就迎嚟咗呢一個嘅我哋中文科嘅改革咁樣嚇，咁啊於是佢就成份卷得咗啦，咁啊已經。我條題目就咁問你嘅，咁啊有調查發現喎，時下大部分年輕人嘅夢想都係置業或者旅遊，叫你評論下呢種現象。咁呢種我特登揾呢種咁嘅題目嘅，因為點解咧就會同我哋 SBA 嗰啲題目咧比較相似，相似在於咩咧？虛無縹緲，你好難去到好明確地掌握咗佢究竟想嚟討論啲乜嘢，所以我就攞咗呢條題目啦。咁啊啱啦，夠晒模糊嘅時候咧，咁啊大家就會更加開心一啲啦。咁我哋攞翻我哋成張嘅構思大綱出嚟啦。嗱，齋講首輪發言我都係嗰句嚇，呢個唔係同你做成個討論嘅過程裏邊嘅東西，我只係想你喺呢1分鐘裏邊講清楚你要講嘅嘢。咁啊有啲乜嘢嘅咧？咁樣嚇，咁我都即管嘗試一下，揸翻住呢條題目，揸翻住我哋呢一個嘅首輪發言嘅 checklist 構思大綱咁樣啦，我聲稱叫做，然後我哋嘗試下去到做一次，係好啦。呢個時候咧，你當然可以自己諗一諗先嘅咁樣嚇，咁啊究竟應該要點樣做咧？咁嚇，咁啊不過當然啦，我如果你話我齋俾條題目你，我唔做嘅話咧，咁啊盞搞嘅啫。所以我而家即管話試下，睇下我可唔可以喺1分鐘左右嘅時間講晒呢度咁多個 point 出嚟，即係講晒咁多個格仔出嚟啊！好，開始試下先。大家好，我哋今日要討論一下年輕人對於置業同埋旅遊嘅睇法㗎。對此，我嘅立場係佢哋只不過係受到社會風氣嘅影響。社會風氣即係社會普遍認同嘅諗法。相反，即係每個人都有話語權，可以影響翻社會。根據調查顯示，香港人一生最大嘅花費就係置業同埋旅遊。喺我哋嘅親戚朋友裏邊，年輕置業彷彿係一件光宗耀祖嘅事情，而我哋朋友嘅社交媒體總係充斥住佢哋自己去旅行嘅靚靚相片。因此，我就認為討論呢個問題嘅時候，需要考慮同理心嘅問題。年輕人係咪真係咁有能力可以抵抗到潮流呢？對此，我有3個嘅睇法。第一，年輕人跟隨社會本來係人類生存嘅法則。第二，年輕人融入社會之後，先至有力量改變社會風氣。第三，年輕人有意無意跟隨社會風氣，長遠嚟講有助社會發展。講完，本來咧我哋可以有一個好啲嘅禮貌啲嘅結尾嘅，但係咧我已經超咗時啦，超咗時2秒。我唔知大家有冇睇住啊嚇，幫我計住時間啦嚇咁樣。咁啊，如果我講得快少少嘅話，快得啲嘅話，咁其實就可以講埋我最尾嗰個結尾嘅。不過冇所謂，
起碼我而家喺呢度，我係做足晒咁多樣嘢，而3個 point 我都拎翻晒出嚟俾大家。咁啊當然啦嚇，咁你見到問好咁樣嚇，咁啊即係搞到大家成日傻鴨咁嘅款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大家應該係未能夠掌握到嗰3個 point 係點嚟嘅。呢3個 point 我頭先講到似層層咁樣，其實又係有套路要跟嘅。不過唔講住，起碼今日我哋會知道咗呢個首輪發現其實點樣可以做到上邊嗰幾嚿嘢。你會見到你自己得閒數下字數啦嚇，即係自己呢個撳停個 mon 數下字數，咁啊睇下究竟我呢度寫咗幾多字，其實唔係好多啊。我成日都強調1分鐘係好短暫嘅啦，唔係你想象中咁多嘢嘅。OK， 咁啊講住咁多先啦，下回咧我哋就會講下我哋論點係點樣構思嘅。咁啊希望大家睇完今集之後咧，攞翻之前嘅一啲嘅題目，又或者啦咁啊，如果你已經手上有SBA 嘅題目嘅時候咧，你亦都試下攞出嚟當係練習，自己用10至15分鐘嘅時間去到準備首輪發現加3個嘅論點。希望呢條片有助幫到大家，下集見。